各位主內嘅兄弟姊妹，大家好！我而家喺羅馬慈幼宗座大學同大家一齊分享今個主日嘅福音。呢個主日我哋慶祝四旬期第一個主日，當中我覺得好觸動我嘅就係喺讀經義羅馬書第10章13節，凡呼求上主名號嘅人必然獲救。每個人我哋喺個世界都會面對誘惑，最大嘅誘惑咧就係我哋唔想做人，我哋想做天主，所以我哋覺得只要依靠住自己或者世上嘅事物，我哋有自己就可以搞掂。咁但係喺今日嘅福音，耶穌提醒我哋，真正生命咧係嚟自我哋對天主嘅信靠，而唔係對世界嗰份嘅追求。所以有3個信息想同大家分享嘅。第一個，人嘅生命唔係單單只靠食物，而係靠天主嘅話。我哋嘅身體需要食物啦，但係我哋靈性嘅生命都需要滋養嘅。呢個嘅滋養嚟自邊度呢？就係天主嘅說話。天主創造咗我哋，按照佢嘅旨意俾咗我哋良知，所以每次當我哋聆聽佢俾我哋呢份嘅聲音嘅時候，佢係會帶領我哋嘅。咁但係有時候我哋人呢會糊塗，會顛倒是非嘅。所以真正嘅自由同埋圓滿咧，係依靠住天主，好似一個小朋友依靠住佢嘅父母一樣。第二點，我哋只可以朝拜天主，唔可以朝拜世界嘅權勢。魔鬼佢誘惑耶穌，只要你朝拜我，就可以有世界嘅榮華富貴。呢個係一個侮辱。耶穌佢係一個真正嘅人，佢會受到試探，但係佢去到最後選擇順從天主，而唔係向世界低頭。今日有好多嘅權勢、金錢、關係，認為依持住呢啲嘢咧就可以推動自己嘅理想或者想法。不過真正嘅信仰提醒我哋，唔係靠住奉承或者妥協，而係對天主嗰份嘅忠信。第三點，我哋唔好試探天主，我哋要順從佢嘅計劃。好多聖人做咗好多唔同嘅奇蹟，呢一份嘅力量就係嚟自佢哋對天主旨意完全嘅服從信服。反而當我哋想試探天主，試圖將佢成為我哋自己虛榮嘅時候咧，呢個就唔係信仰，呢個係驕傲。所以我哋要相信天主愛我哋，佢照顧我哋。只要我哋承認佢係我哋嘅主，我哋嘅父，我哋就唔需要驚。就係我哋記住今日讀經義呢句嘅說話：凡呼號上主名號的人必然獲救。無論呢個世界點樣變，堅信天主嘅人去到最後唔會失望。讓我哋每一個都能夠跟隨耶穌基督嘅榜樣，喺各種嘅誘惑軟弱當中依靠天主，勇敢見證父呢一份嘅憐憫同埋慈愛。天主保佑。